嗱，如果你好耐冇嚟過大潭水塘嘅話咧，其實嗰個壩嗰個出入口咧，即係平時咧啲車好逼嗰度咧，而家有盞交通燈啊，咁即係話只能夠俾一邊嘅車經過，咁啊轉咗綠燈之後咧，第二邊就可以過。幾耐冇嚟過啊？唔知十幾廿年。十幾廿年，咁都唔係好耐啫。如果你話幾十年咁啊，耐啲。喺嗰度入，你認得啊？大潭水塘即係柴灣啊嘛，喺啲柴灣16M 喺柴灣站坐16M 小巴。叫大潭篤水塘，即係叫大潭篤水塘，有個篤字。喂，影翻張啦！你咪有架嘢你話？喂，有魚喎！哇，好大條喎，好大條喎！我掉咗個龜度。你？唔怪冇晒啲魚啦。好多龜嘅呢啲大潭可能好行喎，頭先薄扶林呢度樹多咯，樹多啲，同埋佢條路平坦啲。我而家就咁見就冇乜斜路，薄扶林嗰度有少少斜路，有啲野豬咯。頭先我係有見到野豬，哇！鬼死咁大隻！我估大潭呢個水塘都係頭嗰批起嘅水塘嚟嘅，因為應該係港島嗰邊多水，即係開始有水塘，之後慢慢先至北上嘅嗰啲水塘。即係如果你話大潭呢度喺石澳隔離嘅，其實應該係佢同薄扶林嗰個歷史唔會超過20-30年。而呢度可能都係嗰啲古蹟嚟嘅，啲古蹟嚟嘅。嗰啲防空洞咯。防空洞？燒烤嗱，佢呢個寫住燒烤區1號場，咁你唔好信佢啦，佢梗係有啲可能屋。喂，唔出奇喎，防空洞。但係佢防空洞唔應該咁多窗喎。咁啊係，嗰度係嗰啲窗嚟嘅咧。頭先喺薄扶林都見到㗎，好多呢啲窗㗎。一個框側邊咧有啲膠啊，啲窗膠嗰啲，咪就係咁樣封咗咯。跟住有對門封咗，好多啊！頭先喺薄扶林嗰度好多。我睇佢啲裝備應該都係馬拉松嗰啲。係。咪幾多錢買入先？幾錢入啊？7號二支酒，我哋會唔會阻住佢？係咯。哦，係咯，等人嚟，側邊行咯，唔好即係可能唔好阻住啲，行唔行啊？Thanks。對不起，Runners come。我呢度開一邊啊！我估佢呢啲係私人活動嚟嘅，私人活動嚟嘅。嚇！嗰邊又有嘅，另外一個站咯，一個站。You're doing so good. You're doing so good. You got this. Long. Yeah. They basically said you're not that important. You can try to find. 嗱，可能係唔知邊間學校嘅運動會啊、馬拉松啊比賽嗰啲咁樣啦。咁當然唔想阻住佢啦，但係我冇辦法啦，我要揾個空位啊，揾個吉位啊嚇。咁然之後就影一影俾大家睇嚇。大潭水塘嗱，呢度除咗個壩之外咧，呢度仲有條橋嘅嚇。不過而家咁嘅水位咧，就一定唔會排洪噶啦嚇，影唔到排洪噶啦。
哇！大潭水塘喺其中一個地方，我係夢寐以求想去航拍㗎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呢度真係好難去到㗎。你唔係話搭車咁簡單。你話啊，頭先我譬如做個資料搜集啦，譬如話柴灣嗰啲，咁你又要搭車去啦，係嘛？你又要轉咩16號 M 小巴，咁你去到嗰度亦都係要行段路啊。大潭水塘嗱，對出嗰度應該係石澳啦，兄弟，應該係石澳啦。大潭水塘係幾大啊？即係譬如好似話薄扶林嗰啲咧，我其實用穩定檔就已經可以搞掂啦，但係大潭水塘就唔得。嗱，頭先我講過啦，條橋咧已經有咗紅綠燈噶啦嚇，咁一邊咧就紅燈，一邊就綠燈，咁啊綠燈嗰邊可以過咯。咁你話紅燈嗰邊就要等，咁啊直至到轉綠燈為止咯。嗱，遠眺呢個遠望呢個水塘都算 OK 大嘅，都算 OK 大嘅。你話萬宜水庫嗰啲超大啦，但係呢個就唔錯啊。大潭都係食用水塘嚟㗎嚇，唔好屙尿啊，即係唔好污染佢啊。嗱，試下放架飛機去個壩嘅另外一邊，係咪正啊，兄弟？係咪正啊？如果佢排洪仲正。剩翻70% 電啊，73%啊，衛星有25粒，個遙控咧都係掌握得好啊，好充足啊。呢個牌匾就係頭先入嚟嗰度啦。大潭個景色都唔錯啊，都好靚啊！大潭嘅景色都好靚啦。萬宜嗰個咧就最靚，我覺得萬宜嗰個最靚。你話跟住都到大潭噶啦。冇廣東話，國語好彩都識聽少少，如果唔知佢做乜。大潭正啊！我想嚟咗好耐，但係我自己一個人嚟，我諗我嚟唔到，因為我諗坐車嗰度好麻煩。石澳嗰度之前都曾經去過嘅，但係好麻煩。石澳嗰度係好麻煩。咁你諗下，水壩嗰度係啊，我有，我頭先我有落到嚟呢度，係我有落到嚟呢度。唔爭嗰幾年嘅啫，佢同薄扶林應該唔會爭好多年。但係其實你睇大潭嗰度，佢係好多噶嘛，佢好多個有上水塘、中水塘係嘛，好多嘅。睇下開係。我諗我哋去呢再次啊嘛，係呢個水壩咯，大潭水係咪？呢個大潭水上面19嗰度。係啦，呢度呢個位咯。14啊。係咯。哦，即係呢度第二啲人嚟㗎，係第二班嚟㗎。哦，即係走咗一班，又有一班。OK。嗱，好啦，兄弟，咁啊，大潭水塘亦都行過少少嚇，略為拍過，咁已經係圓咗我嘅夢啦。因為呢度大潭水塘的而且確咧，如果唔係揸車嘅話咧，係頗為難嚟啲咯嚇。咁我
今日有幸嚟到，咁啊多謝各位兄弟啦，亦都係一個緣分。咁好啦，講到呢度啦，中意我呢啲大潭水塘嘅片啊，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，介紹俾朋友啊，千祈唔好忘記啊！咁如果唔中意水塘嘅片嚇，唔中意航拍嘅話咧，都可以推薦俾你仇家。